啟動按鈕啦！哇，好，交佢負責抽。下邊讀埋個阿 Sir，名。唔係，我話抽到咩 number 啊？阿 Sir，你可以唔需要咁擔心嘅。啫，人哋問你抽到咩？係睇下邊個咁樣嘅。真愛薇，真愛薇，真愛薇，真愛薇喺咪度啊？我哋嘅千金小姐，係過嗰邊拎利是咁啊啦。揀你啱啦，依間可能。哇，派錢佢派得多啦，今次拎。哇！好啦，請攞你嘅利是。好運氣。跟住講翻句利利是是嘅。Happy birthday TVB。係好啦，唔該晒。我哋要翻埋去做翻千金小姐㗎咯喎嚇。好啦，最緊張時刻嚟啦，冇錯啦。台慶送大禮，係。好，麻煩。好，咁啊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見到啲波波出嚟，咁啊麻煩咧 Alan 咧就要幫我哋抽3個蠟像院魔名。王，蠟像院魔王。係啦，麻煩你，咁你順次序。小強。係。順次序嘅嚇。係啦，一陣間佢哋咧就要互相都係靠呢個次序㗎啦。好，嚟第一個先。藍色嘅。藍色嘅。有扭扭零一零，係，你唔好咁粗暴啫㗎，咁當陳浩文咁零。殷志強，殷志強。好，第二位唔該。第二位好。好。第一位啊，你要快啲。係啦。喂，恭喜晒！哇！好，第二個綠色嘅嚇。我睇到關啦。關禮傑。關禮傑。好，關禮傑唔該，最後一位。哇，好嘢，好嘢。好。哇！紅色啊？最後一個。咦？呢個都係藍色。睇下會唔會係女士啊？零啊，蛇，第三個輕輕零。係阿嘉榮幫下佢，係啦。兩個字嘅，好似。哦，有多三個字。唐偉琪。唐偉琪。唐偉琪。何偉琪。哇，3位人。哇！呢三個邊個係？誒，恭喜晒！咁點樣可以攞到呢39萬呢？好，嗱，一陣間就順頭先抽出嚟嘅次序啦。咁大家就係揀寶箱㗎。咁樣咧，嗱，留意住咯噃，3位，你哋能夠揀中咧呢個大利是咧，就係可以得到上海商業銀行送出儲蓄戶口及 TVB 信用卡免找數嘅簽帳額總值39萬。39萬啊！好啦，馬上開始啦，順序啦，順住先，阿小強先嘅小強。係啦，好啊，好，你揀邊位先？小姐第幾號？係8號啊！8號，千家小姐，唔該你開箱。阿 Joyce 唔該。祝君好運，好意頭啊！我記到關禮傑。關禮傑。關禮傑。2號。2號嘅，我哋有 Vivi 請開箱。係啦 ，Vivi 唔該。繼續努力㗎，咁啊到唐偉琪啦。好啊，好意頭啊。 6號啊。 6號。 6號。 6號我哋有 Ada， 請開箱。萬係，我哋喺陸叔梗係萬壽無疆啦。殷志強再嚟。4號。 4號，麻煩 Wendy， 請開箱。好大機會，我覺得好大機會。做到最好，最好，我哋嘅口號啊！好啦，跟住到翻關禮傑。關禮傑。9號。 9號 Sila， 9號。請開箱。生日快樂！好近啦，好近啦！越近啦，越近啦4個箱啫，越嚟越近啦。 7號。 7號。 7號 Janice， 請開箱。 Lucky 7， 走在最前，好緊張啊！嚟到最後一個，真係公道，越嚟越近啦，真係公道啦！1/3機會，三分一機會，諗清楚。睇你殷志強，俾你揀先。我覺得1號幾多好啊？正話抽到第5號，我哋有 Amy， 越緊張，我都想睇。請開箱。啱啱攞完台慶大利是，會唔會咧？咁我哋咧以示公正就開埋1號箱同埋3號箱俾大家睇下嘅。係啊，仍然開埋1號同3號都開埋嘅。同埋3號箱。好，麻煩開埋俾大家睇阿 Cat 同埋下。 Priscilla， 唔該晒。恭喜晒！但係關禮傑同埋一樣有獎品嘅。頭先就係第一個抽你嘅，都係你第一個揀中。嗱，除咗大獎得主之外咧，其他2位都可以得到咧39000嘅現金獎啊！恭喜晒！恭喜晒3位同事。
咁而家亦都係時候咧，就要揾出呢個解碼嘅方法㗎咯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解碼方法咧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恭請電視廣播有限公司董事利孝和夫人咧，為我哋揭呢個解碼方法嘅，有請利夫人。好，夫人你好，阿姐就揸住啦。李夫人你好，麻煩你喺呢3個信封裏邊可以揀一個，揀一個，係好啊，揀中間嗰個，好嘅，唔該晒。然後打開嚟睇睇。哦，原來咁樣嘅解碼嘅方法咧，就係所有密碼嘅總和。唔該晒，三個密碼嘅總和。冇錯啦，咁啊，大家既然知道呢個方法咧，就記得打電話嚟我哋嘅專線，就係匯影通專線900303939啦。今晚12點之前咧，都可以打電話嚟㗎。咁啊，答中並又被抽中嗰位朋友咧，將可以奪得百利達名貴瑞士腕錶一對，總值港幣26萬。每次打電話嚟咧，電訊公司咧都會收取你1蚊嘅服務費嘅。而咧答中嘅朋友，俾我哋抽中嘅朋友咧，就會11月22號嘅東張西望節目內公佈嘅。好啦，咁你呢個時候咧就有一個切蛋糕嘅儀式啦，係咪？呢個時候我哋恭請電視廣播有限公司行政主席邵逸夫爵士，聯同我哋 TVB 嘅董事成員一齊咧出嚟幫我哋進行呢個切蛋糕儀式。哇，好香㗎！當然利夫人你要留步啦。好靚啊！麻煩利夫人咧就係幫我哋主持。咁究竟問題係咩問題咧？問題好簡單，跟住落嚟佢哋會唱咩歌？15係愛火花，16係對你愛不完嘅。俾少少提示你哋嗱，提示好簡單嘅啫，睇下佢嘅起手式嗰個舞步究竟係跳咩舞？係啊，阿學友我遞得最高嘅先，好唔好食先？真係商量好緊張，係啊，39萬啊，係啊，係咪就係咁啫？商量到個答案係乜嘢？我哋商量好㗎啦。 15啊15係咩啊？愛火花，愛火花，呢個啦，學友喺度係唱愛火花。好，幸運晒。喂，你哋冇得轉喎，小心喎嚇，諗清楚喎。睇係嘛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肯唔肯定啊？哇，成班都唔敢。唔係，既然係咁樣咧，唔敢搏嘅阿郭富城唔喺度，應該都會唱佢隻歌㗎啦。我覺咩得，大家係咪咁睇啊？不如16， 16轉唔轉睇？紅寶石其實轉啦，梗係轉啦。即刻轉啊！線人啊，佢就係線人啦。實際係咪真係跳對你愛不完呢？一齊睇。1、2、3，可不可不自強要歸家？請你唔好所以咧，咩理論啫？真係，兩隊都輸啦。喂嗱，算啦，頭先我哋抹咗佢。改㗎你哋。而家咧呢題第3題咧，一定要有一隊中㗎啦。決勝負啦，係決勝負。嚟，佢哋首先，俾你揀先啦。快脆快脆。OK。好，打開睇睇乜嘢？嚇！嗱，雖然你哋着咗先機，但係都要睇下究竟條問題係點樣。乜嘢？我哋一齊去睇睇片，究竟最後條問題係乜嘢？八仔，係準備好未？準備好晒。好。要加火未啊？得啦。不過真係一隻都冇爛到喎。一陣間慢慢説再驗。穿咗㗎啦，筷子已經穿咗鐵板，睇唔睇到啊？定啲嚟。好啦，片係睇完啦。阿新美，條問題究竟係乜嘢？問題就係1983年台慶當中啦，咁啊飛呢個筷子啊，飛幾多次筷子先可以插穩喺鐵板上邊？15、5次，16、7次。好啦。好啦，幸運39嚟答先。好簡單，夠膽你就跟我15、5次。點解咁有信心咧？好啊，嗱，你哋真係商量好喎，你哋冇得改喎。我做過添，我唔記得啊！你哋點樣？我就喺現場啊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幾多啊？一個。會記得，但係我就唔記得。係咯。我無謂害你哋，唔係點解我講咗出嚟唔係？唔係我哋信你㗎，我哋信你㗎。幾多次同幾多次你哋信我5次同埋7次，15係5次，16係7。7個照計答咗啦，隔離而家等你答咗啊！啦，答咗。我就認為7啦。
冇得轉態㗎啦，攞唔攞到39萬就係睇呢條答案㗎啦。呢個話七喎。而家未人計啦，喂。我咪話七咯。快啲啦，快啲啦！睇你信唔信咯，七啦。決定咗啦。好，你哋轉唔轉？轉唔轉？我話你哋聽，唔轉咧就後悔。阿叻哥，叻哥見到靚女咧，佢幫靚女嘅。佢見到郭時喺度講。你講呢句幫靚女，你就收翻呢一句咧，你睇就。我邊冇幫佢啊！仲有題目喺度㗎係嘛？仲有題目喺度㗎。遮住楊怡嘅。仲有一條話。喂，咁如果呢條打和咁點算啊？係啊，打和。咁咪一齊咯，咁咪打和抽。打和你仲有機會抽啊嘛，唔和你就死咗啦。咁啊咁。唔好理啦，豬。其實我都唔知，我哋一齊睇睇答案究竟係乜嘢。嚟。又係穿咗。4個窿都係穿咗。5隻筷子窿啊！好。